子瑩啊，有大1歲啊，子瑩。你影正面啦，幾個影側面嘅。我淨係影大頭嘅，通常都係。今日出席嘅咧，有佢男朋友啦，你唔影阿亮？有佢好朋友啦，有佢好朋友嘅男朋友啦，有佢呢個唔好提啦，文仔啦。其實聽翻後面呢個係嘉誠嚟嘅，自己啦。呢個係靚仔啦，跟住呢個黃敬聯啦，係啊，呢個。跟住太后啦，跟住翻轉頭咧就係壽星女啦。我唱隻歌之後，講真真係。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唔係林志玲啊 ？Day to you。好嘢！好嘢！好嘢！23歲啊，咪22歲啊？有咩願望啊？一到就24歲。我想生日願望，我吹蠟燭啦。係啊。玩啊！好精靈喎。而家。哦。我驚啲白煙噴得多咋？係咪啊？點啊？落刀啦可以。嚇？翻兜嚟㗎。係。望埋呢邊，望埋呢邊。你放下喎。子瑩呢邊 hold。OK， 其實我係拍緊 movie 㗎，你可以繼續。傻仔，我未死上嘅。可以落刀㗎啦喎。刀啊！刀。點解咧？你兩個？第一啖都要啦，嗱。一啖啦，食我大哥你哋。叫你食咩？你食啲咁嘅嘢？好正常嘅呢個。紅咗啊！放咗落啊！傻仔啊！呢個真係一個傻仔嚟嘅，傻仔。傻仔啊！影啊，快啲！相擺上網嘅喎，你整錯手勢。嗰啲嘢好衰啊！影樣都得。咦？呢個就描述翻佢影嗰下嗰個神髓啦。你做緊 movie？似主人咯。孫陳啲咁啊！就係連毛孔都見埋㗎咯。冇影咯。咩？好玩啦！落刀，影埋你落刀。唔好倒仔啊！知唔知啊？哇！啲直插喎仲要，好嘢！